聽到嗎？OK，好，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平安。咁咧好多謝主席啦，去介紹我啦，就令我唔需要咧特別去介紹自己係邊個。咁咧大家都可以叫阿亨嘅。咁咧其實我咧係一個患有脊髓性肌肉萎縮症嘅病人啦，亦都係咧一個喺中大讀緊宗教研究系嘅學生咁樣。咁首先咧，我都好多謝基恩敬拜事工能夠請我咧嚟同大家分享喎。咁我喺之前咧，其實我好少聽基恩敬拜事工嘅歌啊，因為咧大家都香港人咧真係唔撐自己人就冇啦咁樣。但係係少嘅。但係咧，我識咗阿 Jason 弟兄之後啦，咁我就不斷去聽基恩嘅詩歌喎。哇！一唔聽嘅又自可，唔係把鬼火，就係咧越聽咧就越覺得有味道嗰啲詩歌，同埋好多咧其實大家都聽過，但係咧亦都唔知道原來係基恩嘅詩歌喎。咁大家中唔中意基恩嘅詩歌啊？大家應該都唔敢話唔中意㗎啦，應該係應該大家都唔敢話唔中意。咁我哋不如俾啲掌聲上帝，同埋俾啲掌聲基恩敬拜事工啦，好唔好啊？咁今日咧，我好相信基恩敬拜事工唔係請我哋做打手嘅，應該咧係請我哋去分享我見證。但係咧，我見證咧其實同呢個事工都好有淵源喎。咁我咧就揀咗2首嘅詩歌啦去做分享。不過咧，大家唔好諗住淨係得詩歌內容啦，當然有我見證嘅分享入邊啦。咁第一首我想分享嘅詩歌咧，大家可能聽過，但係唔知道個名喎，就叫做《來投靠耶穌》。記唔記得邊首詩歌？大家好多人咧都會第一首詩歌咧就會係聽首詩歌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星火飛騰啊嘛，星火飛騰嘅主題曲。咁呢首詩歌咧亦都係我第一首聽嘅詩歌。喺我未信主嘅時候咧，我就已經聽過呢首詩歌喎。咁咧，我未信主嘅時候咧，我姨媽好中意咧，星期日、星期六咧就捉住我去睇星火飛騰。佢好中意睇星火飛騰。我今日萬牧師唔喺度啦，有機會同佢講，就係佢好中意睇星火飛騰。雖然咧佢未信主，佢而家咧都未信主，但係咧佢嗰時候成日同我睇星火飛騰。但係咧，佢問我一個問題，佢問我即係睇完之後問我啦，佢問我你想唔想信耶穌咁樣？我話我真係好想信啊！當然我梗係想信啦，因為嗰個時候我生命好多個挑戰，我因為呢個病坐喺輪椅上邊，大家睇到嘅。但係咧，令我最痛苦嘅咧係令我冇咗夢想，我揾唔到自己嘅方向。喺我中四、中三、中四嘅時候咧，我揾唔到自己嘅方向，我唔知道我自己將來應該做乜。我諗住自己咧喺畢業咗之後咧就喺屋企啦，遊手好閒啦，做一個蛀米大蟲咁樣啦。我唔知道咁樣，所以我唔知道點樣行嘅時候咧，我決定放棄自己。我決定咧唔讀書，放棄自己身體，放棄自己嘅學習。我讀書嘅時候咧，我都記得就係咧，我成日都唔交功課啦，默書咧最後1分鐘先至讀啦。咁好多人咧都好大壓力啊，覺得即係我話點解你要咁懶咧？但係好多人唔知道，原來揾唔到生命嘅目標。但我睇《星火飛騰》嘅時候咧，我聽到呢首歌嘅時候，亦睇到個內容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神咧真係原來改變咗好多人喎。因為咧，當然大家知道見證咧就一定係好嘅，因為如果唔好嘅見證咧，就唔會喺電視上邊啦。但係咧，我真係好感動，因為咧，原來每個人都藉著耶穌可以改變啊。咁嗰時候啦，我姨媽又病咗啦，佢有一個好奇怪嘅病，我亦都唔知點樣去幫佢。我唔知道咧點樣去同佢去繼續嘅時候咧，我屋企咧亦都為咗呢件事好擔心，亦都咧唔想咧同姨媽一齊住啊咁樣。所以我同家庭嘅關係咧，亦都好緊張喺嗰個時候。咁咧，我好想信耶穌嗰時候，我好需要一個轉變。但係你聽埋我姨媽聽我講想信耶穌之後，
大家係咩反應咧？佢同我講：你作你個夢啦，你屋企人俾你信耶穌，我點都得啊！因為大家點解咧？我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因為咧我喺信主嘅阻力咧係好大嘅。我阿爸係道士嚟嘅，大家如果咧搭2個站去黃大仙祠咧，嗰度風景優美啦，入邊個香爐入邊咧有我個名嘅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咧，可以去睇下，不過唔好上香啦。咁樣咧就我亦都我阿爸咧好相信扶乩嘅，佢每個禮拜都去扶乩壇入邊去問事，去問我健康或者去問我嘅佢嘅生意啊咁樣啦。而我嗰時咧睇一個醫生咧佢係一個佛教徒，佢好需要我咧信佛，佢先至醫我嘅。我每個禮拜日咧要去到佛堂入邊去聽和尚去講佛理啦。我每一日咧，醫生要我念佛1000次嘅。如果我唔念佛1000次嘅時候咧，佢話佢永遠都唔會再醫我。我屋企人咧好緊張，好對呢啲事好緊張，所以佢咧就好需要我咧去繼續去跟從我醫生嘅旨意去做。但係咧，我知道我真係需要嘅時候咧，呢個來投靠耶穌嘅第一2句咧，好見證到我點樣有呢個轉機。第一2句，不如我試下唱出嚟啊！伸出你手，張開你的手臂，來讓耶穌帶領越過苦困寂寞。點㗎？大家夠啦！大家真係唱歌好好聽過我，但係咧，大家有機會再唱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就係伸出咗個手，我祈禱向神講，我唔想念佛，我唔想去學佛，我又唔想食齋，我又唔想僵持喺呢啲嘅情況入邊。我話神啊，求你幫助我，帶領我去你嘅殿入邊啦。我就咁樣做，神真係帶領我點樣越過苦困寂寞。一日喺我中學嘅時候，老師同我講，有幾位來自循道衛理聯合教會嘅姊妹、弟兄姊妹，佢哋都係外國人嚟嘅，嚟到我嘅教會入邊，同我哋去教我哋學英文。咁教我哋學英文嘅時候咧，佢亦都有同我哋講下聖經嘅故事。咁呢一年就呢個活動1年咁樣過去咗。我咧有一日姊妹問我：你中意呢個活動嘅咩環節咧？我中意你哋講聖經，因為咧聖經嘅內容真係好特別，神嘅恩典真係好大。咁我同佢講嘅時候咧，佢都冇不以為然嘅。但係佢要離開個工作嘅群體啦嘅時候，佢問我：咁你願唔願意返我哋教會咧？佢更加認識神。咁我話我願意，但係我屋企好多嘅壓力俾我喎。咁佢話唔怕啦，不如我試下同你屋企人講啦。佢同屋企人講嘅時候咧，佢講一個改變咗我一生嘅大話。佢同屋企人講：我繼續喺教會度教你個仔英文啊，咁樣。咁我就返咗去教會入邊，咁冇人阻到我去決志啦，亦都冇人阻到我去受浸啦。咁我屋企咧亦都對福音咧係軟化咗啦，亦都咧之後嗰啲醫生啊，其他都因為錢嘅原因咧而離開咗去醫治我。咁我感恩啊，我就覺得咧，真係呢樣嘢係一個恩典嚟嘅。喺我未信主嘅時候，我發覺原來我真係好難信主，但係咧經著神嘅恩典咧，我哋真係得着咗。我覺得咧，其實大家少要投靠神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從黑暗進入永光喎。你有記唔記得最後2句？等我哋大家一齊唱啦！咁中意唱歌你哋。好，我哋一次打開你心門，投靠在主愛裏，脫離黑暗，進入永光裏。係啊，就係因為我哋打開我哋嘅心門，
邀請主進入我哋嘅生命入邊，我哋咧真係脫離黑暗，進入永光。我經歷到呢件事咧，神點樣去幫助？但係咧，呢件事過去咗之後，其實有好多嘢咧，都係唔係咁一帆風順嘅喎。我想問下大家，覺得邊個咧？不過弟兄姊妹，覺得信主之後，你真係一帆風順嘅咧？有冇啊？有一個嘅話咧，已經好感謝神啦，即係你已經係非常得着。唔係嘅，唔係一帆風順嘅。有第二首詩歌啦嘅歌詞咧，好感動到我。不過我唔講邊首詩歌住，大家估下先。咁咧我就去講一講咧，其實唔係一帆風順嘅我生命。你起碼見到我而家仲喺輪椅上邊啦，神冇醫治我個病喎，佢冇咧藉住佢嘅大能，好似喺美門口去拉起嗰位嘅瘸腿嘅人一樣去醫治我。而且咧喺我信主之後有一個好大嘅挑戰。我喺中四嗰年信咗主，我得咗一個異象，好想去侍奉神，好想咧藉住自己嘅能力，點樣去讓更多人咧經歷神。咁我就問牧師啦，我點樣可以侍奉神咧？咁佢話讀神學啦，去做傳道人啦咁樣。但我諗下，傳道人應該都容易做嘅，即係大家都係30幾歲入職，咁啊應該都唔需要好好成績啦。但係佢同我講唔係啊，你要讀完大學先可以讀神學嘅。咁嘅時候，我真係好驚訝，因為咧我發覺自己原來自己其實我冇諗過自己入到大學嘅。我覺得自己咧讀完書未去入神學院讀書咯咁樣。但係唔係啊？佢話咧要入大學，咁死啦！中四嘅時候入大學，我6年嘅書全部都冇讀過喎，點算啊？咁樣我生活咧好大挑戰，公開試令我好氣餒。但係咧神咧俾我一個恩典，讓我咧用2年嘅時間咧去追6年嘅書。大家覺得緊唔緊？好唔即係好驚唔驚奇？其實我同每一個人分享咧。呢度大家都好驚奇，點樣可以2年追6年呢？特別係咧喺我身體情況啦，亦都未必係最好嘅。我未必捱到24小時溫書。我亦都咧覺得係對我精神咧都好大挑戰，因為我覺得咧係困難嘅呢件事，亦都係好冇可能嘅。好似咧喺摩西進入迦南地之前，佢知道啲人好似大到巨人咁樣，以色列民好似蚱蜢一樣。我覺得好遠啊，未必去攞到。但係咧，神咧佢工作喺度，佢同我講咧，我因着神咧個生命唔一樣，因為神咧我哋生命咧得到再次嘅燃亮，我哋咧唔需要害怕困難，因為咧神已經喺我哋前邊，佢俾我哋有滿足嘅喜樂喎。咁咧我知道神呢個工作嘅時候啦，咁係嘅，係真係我相信有呢樣嘢嘅。但係咧，我到去到而家入到大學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原來神真係有好多工作喺入邊，佢俾一個非常人嘅耐力。我喺考試之前嗰2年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我7日都返學，我2日返補習社，我5日返學，夜晚返屋企1分鐘都唔休息，就要去讀書。但係神咧，讓我身體好擔心我身體頂唔順嘅時候咧，好感恩1年咧未病過，考試之前1年咧完全健康，捱得住每一日溫書溫15、18個鐘，亦讓我考到入大學啦。讓我咧能夠可以喺大學入邊咧去裝備自己，去繼續去侍奉神。我亦知其實我喺呢件事入邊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嘅嘢，就係咧有2句歌詞我都讀俾大家聽。今次唔唱住，一陣間咧會同大家一齊唱。就係
我在深處裏求告你，你在天上聽我禱告。你是我堅固避難所，我讚美你直到永遠。我哋喺呢句兩歌詞咧，好感動我喺聽呢首歌，我聽咗咧，我諗呢個2個禮拜我聽咗超過50次。我因為你 YouTube 片，因為基恩敬拜 YouTube 片太短啦，得2-3分鐘，咁我係咁狂聽過50次。其實咧，神呢兩句説話咧，即係呢兩句嘅歌詞，好有一個恩典，就係話我哋去求告神嘅時候咧，神係聽我哋禱告。我喺我讀書嘅時候咧，我不斷去求告神。我揾樣嘢俾你聽，因為我哋咧喺上即係考試啦，中間好多休息時間，可能50分鐘有5分鐘休息。好多人咧會飲下水啊，或者係去去下廁所啊，或者係傾下偈啊，食下零食咁樣啦。但我冇，我每呢5分鐘咧，如果有10次休息，我就祈10次禱咯。你有5次休息，咁我就祈5次禱咯。我每一次話神啊，我真係唔識做喎呢度，點算啊？最後當然嗰度都唔識做啦。但係咧就神咧俾我有一個平安喜樂，因為咧其實同我代筆嗰位嘅都係一位姊妹。佢問我點解你考試嘅時候咁輕鬆嘅？我話好緊張啊，其實但係我每一次祈禱嘅時候，我知道神咧同我跑埋最後一半。我準備嗰一半咧，我已經搏命咁樣去跑。但係考試嘅時候咧，神會有工作。但係神咧真係有工作。喺我喺放榜嘅時候，我有到好嘅成績，入到我心儀嘅科，將來都係準備去侍奉神。我知道咧，神咧係聽緊每一個人嘅禱告，聽緊每一個心裏面咧嘅説話。神咧亦都係我哋嘅避難所，亦都係咧我哋安穩嘅地方。我哋咧要做嘅嘢係咩啊？最後一句嘅歌詞，如果大家記得咧，我一齊讀出嚟。我讚美你直到永遠。我哋要讚美神，永遠嘅去讚美佢，因為佢咧俾我哋恩典啊，係夠我哋用嘅。咁大家知唔知呢首歌叫咩名啊？冇錯。咁咧今日我哋就一齊咧去唱呢首嘅詩歌。你願唔願意去親眼去看見神呢？你願唔願意即係經歷神嘅幫助呢？我哋知道咧，經歷神嘅幫助咧，要一個嘅優先嘅條件啊，就係你願唔願意為神受苦咧？你願唔願意喺生命入邊有一啲嘅苦楚，神可以加俾你咧？我願意啦，大家能夠可以接受神咧加一個苦楚俾我哋喺生命入邊，無論有唔同嘅苦楚都好，都可以靠住神有一個不一樣嘅生命。有你，我生命不一樣；有你，我生命在燃亮；有你，我不害怕困難；有你，我有滿足的喜樂。我在深處裡求告你，你在天上聽我禱告，你是我堅固避難所，我讚美你直到永遠。
陽還存，月亮還在，人要敬畏你直到萬代。我從前風聞有你，現在我親眼看見你。你願唔願意去親眼看見神呢？我願意大家能夠咧，可以求神，讓我哋能夠真係親眼嘅看見你。我哋不願咧去風聞有你，但願咧親眼看見你。親眼看見神嘅榮耀何等嘅大，佢恩典佢嘅供應何等嘅多。求你帶領我哋，指引我哋咧點樣嘅方向，去能夠經歷到佢嘅同在。不如我哋再唱多次啊！有你，我生命不一樣。有你，我生命在燃亮。有你，我不害怕困難。有你，我有滿足的喜樂。我在深處你求告你，你在天上聽我禱告，你是我堅固避難所，我讚美你直到永遠。太陽還存，月亮還在，人要敬畏你直到萬代。我從前風聞有你，現在我親眼看見你。不過我哋再去宣告，太陽還在，我哋去繼續嘅去敬拜你。太陽還存，月亮還在，人要敬畏你直到萬代。我從前風聞有你，現在我親眼看見你。多謝各位，今日咧願所有榮耀咧都可以歸於我哋三一嘅真神。願過去咧有嗰個平安嘅心，有個咧渴慕神嘅心。我希望咧有一日可以見翻各位嘅時候咧，能夠聽到大家咧真係咧去親眼看見到神嘅幫助。好多謝各位，多謝各位。